喂，大家好啊！咁呢段片咧係我有個小粉絲咧，佢大約5、6歲到啦。佢上次咧要求我喎，佢話明叔叔，我想咧你拍一段片俾我咧，教我點樣用水撥喎。咁嗱，咁好得意喎。咁我就因為咧佢有睇開我啲片啦，咁呢個小粉絲咧我都好中意佢嘅。嗱，佢而家咧我示範一次嗱，你聽住咯，點樣用水撥咯。嗱，基本上水撥咧當然係落雨先會用啦。嗱，水撥咧有幾個用法嘅。第一咧，你試下嗱，一般我哋水撥咧喺軚盤嗰度咧左手邊啦，我哋多數喺左邊嘅。咁當然有啲車喺右邊啦，多數喺左邊嘅。咁如果左邊嘅水撥咧，留意我隻手點樣去撥水撥咯。嗱，呢個水撥啦，如果我哋向上嗱，你究竟向上推咧，佢會撥一下嘅。咁其實向上就人手啦，你基本上你推一下就自己撥一下噶啦。咁如果想自動咧，咁點樣？自動就向下，有3個速度嘅，向下一下啦，細細力得噶啦，細細力一下嗱。咁呢個咧就慢速啦，慢速嘅意思咧，佢會間中撥一次嘅，即係可能3、4秒啦，佢會自動撥噶啦。咁呢個咧通常係啲細雨啊，或者間中落啲雨粉啊，用呢個就可以方便啲，咁啊間中可以同你撥下啦。咁如果啲雨密啲啦，密咗少少啦，咁我哋咧就會落多一格啦。落多一格咧就會快啲嘅，你見到前面係玻璃撥啦。咁呢個咧一般啲雨細密咗啦，我哋會用呢個我哋叫中速啦。咁如果真係好誇張，可能好大雨啊，落大雨到可能紅雨黑雨啊，落到係塊玻璃乜都見唔到咁滯咧，咁我哋通常咧會用最快。呢個最快就最大雨用嘅，通常都係咁通常我哋水撥就視乎個雨勢而決定個速度啦。嗱，如果想熄翻去好簡單啫，我推翻咗最上。去翻最上咧就可以熄咗個水撥噶啦。咁呢段片咧希望幫到我呢個小粉絲啦。話我而家還翻俾你啦，錄咗俾你啦。話咁你希望而家你5歲或者大約6歲係咪啊？好啦，我等你15年啊，唔係應該係13年到啦，13年到咧，咁你嚟搵我學車，咁我到時唔係教你用水撥噶咯，我係教你點樣去揸車應付考試，好冇？好，拜拜。